大家好啊，我係 CTC 啊。自從上次拍咗一條亞九跟和牛開箱嘅片之後呢，有好多朋友睇咗，亦都有人話俾我知點解唔食埋啊，唔試食埋。但係上次開箱嘅時候邊咁多時間啊？要做燒肉有好多嘢要預備㗎嘛，例如台面上面咁多嘅嘢。我除咗食牛之外，仲要食其他嘢，好似番薯咁樣嘅去平衡翻㗎嘛。咁多嘢要預備，邊可能上次一次過做晒啊？所以今日我就嚟做一次燒肉啦。咁我今晚要食1節嘢份量啦，我就首先就喺雪格度攞翻1嚿出嚟，繼續解凍啦。攞呢嚿出嚟解凍啦。首先我將佢個保鮮紙除咗佢，跟住將佢擠翻落雪櫃嘅下一格度解凍啦。咁解凍幾個鐘之後，就攞翻出嚟切啦。睇到呢度，唔知你訂閱咗未呢？記得讚好、訂閱、撳埋個鐘仔，同埋分享俾更加多朋友睇啦！你嘅支持係我出片嘅動力啊！2 hours later，牛嚟啦！呢件就係今次我哋要食嘅亞九跟和牛嘅其中一件啦。睇下幾重先啦。放上個磅度攞磅。呢件係大約130至140 gram 左右。嚟到切和牛嘅時間啦，我最先用啲索水紙去將多餘嘅血水吸咗佢，因為解凍都有啲水出嚟啦。然之後就切咯喎，咁今次沿住呢度咁樣打橫切片，咁就會食嘅時候就會好味啲啦。咁我切到咁樣同樣嘅厚薄，有啲試下再厚少少。喺雪櫃嘅冷藏格解凍咗2至3個鐘之後呢，其實嚿和牛仍然係處於半解凍嘅狀態嘅。咁樣嘅狀態切片呢，先至可以 keep 到比較好嘅形狀。如果等到佢完全解凍晒嘅話呢，係好難去切片嘅。因為每個屋企嘅雪櫃個溫度呢都有啲唔同嘅，所以解凍嘅時間亦都唔好同。其實有需要喺每解凍1-2個鐘之後呢，就用手去試下撳下佢，去 check 下佢個解凍程度係點樣，避免佢完全解凍晒。好，切完啦。好，今次和牛就切到咁多啦。所有嘢預備好，我就試下燒肉咯喎。落少少油，再放一片肉落去慢慢去燒。有個咁樣嘅爐放喺台面度燒呢，先至有翻啲日本食燒肉嘅感覺。雖然佢唔係明火，但係都可以暫時頂下癮啦。今次嘅大三角其實有少少似赤身咁樣嘅，所以我燒之前都要加少少油落去，因為佢本身燒出嚟嘅油脂唔係真係咁多。有啲人中意肉味較濃嘅，呢隻可能會適合。好，燒得差唔多啦。
咁我而家試食㗎啦。呢隻好重肉味啊，同埋都好腍啊。頭先我燒到其實都有7-8成熟，但係其實咬落去好腍嘅，值得推介啊！試完燒肉嘅做法之後，梗係要試埋煎扒啦。我亦都要先將和牛半解凍，然後再將佢切成幾塊嘅厚切。開始煮啦。首先我燒熱隻炒鑊，再加少少嘅油，將啲油均勻咁樣塗喺鑊上面加熱。一路睇到油冇煙咧，咁就即係 OK 啦。將啲牛扒放喺鑊裏邊慢慢去煎，亦都適當咁樣撒啲鹽上去調味。我一直都係用慢火去煎嘅，因為想試下模擬一下喺日本食鐵板燒嘅時候個廚師嘅做法。間唔中掀開睇下後邊，當見到背面都煎得差唔多嘅時候呢，就將啲牛扒反轉去另一邊，再煎一煎佢。然之後亦都要略為煎一下牛扒嘅其他切面啦，即係四邊呢，亦都用個不鏽鋼夾呢去感受一下啲牛扒嘅軟硬程度。呢個手感真係要靠經驗，多試幾次呢，就可以知道咩係最適當嘅厚度。咁下次切和牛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參考下啦。當所有嘅切面都煎封完咗之後呢，我就學似日本鐵板燒咁樣，用把刀去切開啲牛扒，再望一望，果然中間部位呢，仍然都要再煎多一陣嘅。因為我係第一次咁樣去煎大三角肉啊，所以我要不斷去感受下肉嘅軟硬，避免煎得過熟。我亦都發現呢一款牛，就算煎嘅時間較為長咗啲，撳落去呢仍然都幾有彈性嘅。好，搞掂，睇起嚟已經煎好晒啦，可以全部起鑊啦。呢度就我今晚嘅晚餐啦，厚切就咁樣嘅效果啦。咁啊，wasabi就係最正噶啦。好味好味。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留言、讚好同埋分享俾更加多朋友睇啦，仲要訂閱我嘅頻道啊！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咁有新片嘅時候就會收到通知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